And I didn't believe it, and you said it again. You looked in my eyes. 啦，我係 Nara， 今日咧中午咧佢同大家一齊食午餐。呢間咧就係好多學生喺筷子基區嘅一間日式當飯啊食餐嘅，咁啊一齊同大家去睇下啦 ，Let's go！ 大家睇下呢度咧係東方海岸，到佢呢個來源嘅地方啦嘅個位，就去到我哋今日要食嘅日本餐啦。佢個名咧就叫做達摩食堂。你見到都學生㗎，見到喺呢度咧係會有10幾個餐，唔係24個餐，超級多。我哋嘅前菜到咗啦，會有呢個啦一個，跟住有個湯，亦都會有壽司咧，有3款可以揀。咁我哋就揀咗呢2款啦。個係即三文魚啊！我哋啲正餐到晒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三文魚茶漬飯。你會見到三文魚唔算好厚，都係薄薄一片嘅。跟住佢會跟個菜啦，呢度就都 OK 份量，一大碗嘅飯。我哋咧就將呢個茶咧就可以倒落去啦，有 feel 啊呢個真係。我呢個牛肉多，上面成層滿嘅都係牛肉啊，跟住會有個蛋喺度加，個碗係超深㗎。嗱，唔客氣啦。你睇下，超級多牛肉啊！呢個係將個蛋整爛咗之後，撈埋佢一齊食，有蛋汁，亦都會有牛肉嘅。仲會有甜品食啊！呢個係布甸嚟嘅，超好啊！就係咁啦。基本上個餐咧係60蚊一個人，都好飽飯啦，就超級多啊，超級大份，所以咧對於男孩子去食嘅話咧，基本上係 OK 嘅。咁學生咧，佢哋都好中意去食嗰間㗎。咁啊，澳門本地人咧都會知道呢一間日本店嘅，大家有興趣去試下啦。